上面咧就係一個 frequency curve 啦，咁佢就 frequency curve 好特別喎，就係一條橫線嚟嘅喎。橫線嘅意思咧，即係無論咩時間咧，都係咁多人咧入呢間餐廳度，你可以想象呢間餐廳佢個人流啦嚇。無論咩時間啦，朝頭早、晏晝定夜晚咧，佢穩定地咧都係進入呢間餐廳嘅人數咧都係一樣嘅嚇。OK，好啦，咁所以咧個 cumulative frequency graph 咧就應該係穩定上升嘅嚇。其實如果我叫呢個數我叫呢個數叫 m 嘅話咧，嗰個 cumulative frequency graph 咧，佢就會用一個 slope 等於 m 一個straight line 嘅形式去上升嘅，穩步上揚嘅嚇，一個 constant rate 嘅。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係 A 嚟㗎，個答案就係 A 嚟嘅。呢個 slope 係 m 嚟㗎。只有straight line 咧，我哋先至少喺初中嗰度啦，straight line 我哋先討論到 slope 啦。如果係一個 constant slope 啦，constant slope 咧佢就係一條 straight line 嚟嘅。